馬年12生肖運程及家居風水。馬年好快就嚟到啦，咁每一年呢，小魚都會請嚟咧發旺堂嘅張發樂師傅啊，張師傅同我哋講下咧嚟緊啊呢一年呢家居風水上啦、方位上啦有啲咩要注意啦，咁啊同埋咧12生肖運程，咁啊呢個時候咧，不如我哋請張師傅出嚟同我哋講咗呢個嘅馬年家居風水先啦。你好啊，小儀你好。好，咁啊師傅啊，不如同我哋講下2026年，咁啊馬年風水方位方面呢，我哋有邊幾個位置要注意呢？嗱，我先講嗰個流年飛星啦，好嘛？由呢個東面講起先。好。咁啊，流年飛星咧喺東面嚟講咧，今年咧88星呢個正財星啊，咁咧就飛到去呢個正東位啊。咁正東位咧，我哋亦都叫做呢個左輔星啊。今年咧，若果喺東面嚟講咧，長男啊、男性方面咧，會財運會比較旺啲。會財運比較好啊，或者床頭啊瞓喺東面嘅，亦都因為受到呢個正財星嘅影響咧，咁嘅財運會特別比較好嘅。再講就係呢個東南位咧，東南位咧今年咧就係呢個九紫星飛埋嚟，九紫星飛埋嚟咧，即係我哋右弼星啊，就主管咧婚姻啊、感情方面啊。咁咧九紫星巽卦咧都係代表少女喎、女性喎，女性咧瞓喺呢個位啊，九紫嗰個吉祥之星喜神星啊。咁你就會助旺咗啲單親啊、結婚運啊、添丁運會比較強。咁若果想催旺呢個東南位的話咧，我係放一啲紫色植物啊，或者會喐動嘅一啲嘅飾物啊，擺喺東南位嘅時候咧，財運啊同埋嗰個婚姻運都會比較好噶，會比較強嘅，增強嘅。咁去到呢個叫做南面啦，南面咧今年咧就嗰個五黃星飛過嚟。五黃代表空星嚟嘅，亦都係代表廉貞星，就代表咧呢度五黃星飛到埋嚟嘅時候咧，就會一啲叫做唔好嘅嘢啊，或者安排好嘅嘢突然會有啲波折啊、變動啊、有大變動啊。因為今年嗰個太歲啊向煞力都喺呢個南面咧，我哋盡量咧喺南面咧就如果動土的話咧，我哋一定要注意下，小心啲。太歲位一動土嘅時候咧，嗰啲病啊或者係嗰啲財運突然間就會有波動性。我建議咧就喺個南面正南面咧，真係要動咗就一定要擺個葫蘆喺度，喺度化解一下啲病氣啊，化解一下嗰啲唔好嘅煞氣。咁我哋去到呢個西南位咧，西南位屬於坤卦。坤卦嚟講咧，今年咧就嗰七赤星飛埋嚟。個七赤星飛埋嚟嘅時候咧，就代表七赤星係一個叫做空星。西南面呢個位今年咧係破財位嚟嘅，咁容易會受到呢個七赤星影響啊，破財啊、口舌啊。容易俾利器所傷、鐵器所傷嘅，尤其是我哋坤卦位就即係代表女性啦、媽媽啦、女嘅領導啦。建議咧喺呢個西南面咧，我哋放一個石春啊，放啲石春啊，或者一個石錦當啊，放喺度咧，震翻住呢個七赤星呢個空星啊，呢個空卦。咁你震翻住嘅時候咧，就會好多時都安然度過。咁咧就去到呢個西位啦，西位今年咧就係呢個三碧星飛埋嚟，三碧代表是非、口舌、爭執、爭吵。西位即係對卦，對卦即係少女。少女嚟講咧，就容易會犯到呢個官非啊，或者係有啲成日唔想翻屋企嗰個念頭啊。咁我哋要將呢個西位要去化解佢咧，我哋盡量放啲紅色嘅擺設品啊，紅水晶啊，或者係一啲紅色嘅植物啊，擺喺個西位度，擺喺西位度咧。咁咧就會化解咧，就嗰個三碧星嗰個空性啊。因為三碧咧係屬木，我哋一定要用翻個火咧去克翻住佢。如果用個金去克住佢嘅時候咧，就容易骨折啦。咁所以咧就盡量用啲紅色嘅、紫色嘅一啲物件啊，或者係香包啊、香囊啊，去擺喺個西位嗰度，等嗰個或者擺啲香薰啊擺喺度嘅時候咧。咁咧就等人嗰個情緒穩定啲啦。咁咧至於去到呢個咧乾位啦，乾位今年咧係二黑星飛埋嚟，二黑乾位咧即係病符星病位。咁啊主管嘅疾病啊，一啲筋骨痛啊，唔係咁好嘅小病小痛啊，嗰啲咁嘅災禍啊，或者係麻煩事出現。咁咧就建議咧二黑星飛到乾位嘅時候咧，就即係呢個男主人啊、公司嘅老細啊，或者係
坐啱嗰個房啊，瞓啱嗰個床頭都喺呢個位度嘅時候咧，有注意下二黑星飛埋嚟嘅時候，我哋要最好咧就擺啲金屬嘅嘢、金屬嘅燈啦、銅器嘅燈啦，去化解呢個二黑，解嗰啲空精嘅凶煞。今年北面咧，正北面咧就係一個叫做六白星飛埋嚟。六白星飛埋嚟嘅時候咧，等於屬於偏財。偏財咧亦都北面咧就代表男性。白星咧喺今年呢個北面咧會影響一啲男性啊財運啊，會令到佢帶嚟一啲偏財啊或者係事半功倍嘅一啲叫做運氣啊，好嘅運氣。咁建議咧就因為呢個六白星飛埋嚟嘅時候，擺啲白水晶啊、養魚啊喺呢個位置咧，助旺翻個偏財位嗰個位置，個財運會比較好啲。東北位啦，東北位咧今年咧就個四六文昌星飛埋嚟。四六文昌星咧代表一個吉星，代表呢個文曲星。對於學業啊、升官啊或者係升職方面咧，就會比較好啊，或者旺盛啊。因為佢四六星飛埋嚟，四六星飛埋嚟嘅時候咧，四六係木啦，我哋見到水，見到水嘅時候咧，喺嗰個位置擺啲白水晶啊，或者係養啲魚啊，喺嗰個位置就會事半功倍。對於呢個讀書啊，小朋友讀書啊，或者係可能嗰個位置係一個叫做書台位啊，我哋可以擺啲文昌筆啊，擺個文昌塔擺喺度咧，會有助於小朋友讀書啊，或者升官嘅人啊，升職嘅人啊，有呢個運氣。中宮位今年咧係一個貪狼星入中宮，代表感情啊、人緣啊，亦都係一個流年嘅桃花位。如果咧未婚人士想話催旺啲姻緣啊，有啲人際關係啊，想搞好啲嘅時候咧，我哋喺中宮位嗰度譬如屋企夠位置擺個桃花啦喺中間啦。咁若果唔得喎，師傅間屋你都知啦，有啲地方唔係好大嘅，中間點樣可以擺到啲桃花喺度啊？咁我哋盡量用啲粉紅、粉紫色嘅嘢咧，喺嗰個中宮位嗰度或者多動中宮位啊，多走動中宮位啊，就會催旺個桃花嘅。咁譬如有啲屋或者可能有啲中宮位安啲燈喺度啊，咁我哋可以做啲絲帶咧，買啲粉紅色嘅嘢掛喺度啦，咁會催旺個中宮嗰個桃花嗰個位人緣方面嘅運氣。明白。咁同埋有一樣嘢好緊要問阿師傅，咁好多人都關心嗱，咁好啦，我知道咗流年呢個即係唔同方位要點樣擺風水啦。咁其實我幾時先去即係譬如我擺開風水嘅，我有上年嘅風水擺設喺度，咁我幾時先轉落去呢一個嘅馬年風水呢？一般嚟講咧，喺立春前咧，譬如喺立春前洗邋遢之後先立春嘅，咁我當然洗咗邋遢之後先至去擺啦。咁若果喺立春後先至過年嘅，其實我哋立春後唔一樣照年28洗邋遢，跟住要再擺翻嗰啲風水植物件上去啫嘛。明白晒。反正立春之前就洗個邋遢先，跟住擺風水，跟住但係都冇咗你年28繼續洗邋遢嘅。咁但係咧就將之前擺好嘅嗰啲風水物件就擺翻喺嗰度，咁就搞掂啦。係啦。好，明白晒師傅。